好，早晨啊，各位老友記，早晨。咁啊，唔好意思啊，啱啱屋企有啲事啊，我媽打俾我話唔係好舒服，咁啊，擾亂咗我呢一個嘅心神添。咁我今日咧即刻做完直播之後咧，就要同佢睇醫生啦。咁啊，所以咧今日如果我做得冇咁長啊，或者水準有任何嘅影響咧，咁啊，希望大家就係見諒嘅。咁啊，有時即係翻過嚟加拿大咧。阿爸阿媽咧都年紀大啦，咁啊即係有啲咩頭暈身慶咧都要照顧住佢哋啊，咁樣係嘛，都冇計啦，我都就近6條啦，下個月我都57啦，係嘛，咁啊阿爸阿媽都真係要多啲嘅呢一個嘅兼顧啦。咁啊老人家尤其是而家啲咁嘅天氣咧又凍啊又熱啊，有時又濕啊咁樣，因為前一排又落雨啊，咁啊韞咗屋企太耐冇乜點喐動咧，咁啊有啲即係身體又唔係好舒服啦。咁我就好啦，咁我今日咧就要盡快做完節目之後咧，即刻煮定啖飯咧，我就臨咧就要離開屋企咧，就要去睇睇我阿媽，同佢睇醫生。我就最怕啦，即係我細佬住咗喺度咁耐，啲英文咧都係一撇嘅。咁阿爸啲英文又係麻麻地，咁我真係要臨咧就要趕去啊，即係睇下佢哋有啲咩嘅情況。咁啊應該就唔會太遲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加拿大嗰啲咁嘅仆街醫院咧等撚到你咧，屌你老味閪出咗世啊，都未有醫生睇咁撚滯。咁啊所以咧喺咁嘅情況咧，我都係有啲嘅擔心嚇。咁anyway 啦，我盡量減低我呢一個嘅心情，盡量做好啲，係嘛？OK，你等我一陣間先啊，我留一個 message 俾我個女嚇，等我個女咧就即刻 call 一 call 佢啊嘛。等等，中華皇貴妃井和閣接埋，我唔知你講乜嘢喎，Angel 啊，係嘛？OK。真係你有時即係溝通咧，就即係溝通清楚好啲，otherwise 即係你喺度鳩講嘅啫。好啦，阿 Eva 亦都有打賞，咁啊頭先咧已經有6位嘅網友咧，就希望咧就係 fulfill 我哋呢一個嘅 super chat 嘅呢一個嘅情況。咁啊各位老友記，咁啊喺未來呢一個禮拜裏邊咧，我已經係準備咗 YouTube 第一台嘅一啲嘅會員專享嘅影片，咁啊包括咧我原本諗住喺台北去做關於呢一個嘅台北看守所裏邊即係嗰啲死囚嗰啲嘅鬼故事，要同大家分享嘅。咁另外咧，我就喺呢一個嘅大阪啦，就食過佢哋嘅蠔仔呢一個嘅炊飯啦，即係其實即係日本人嗰啲嘅蒸飯啊，用蠔仔蒸飯。咁我就鑽研咗大概應該點樣去煮。咁我就會嘗試咧喺加拿大溫哥華呢邊咧，我就自己試下整呢一個嘅蠔仔煲仔飯。咁諗到個 formula 啦，睇下點樣去做俾大家睇。咁呢2條片咧就希望喺未來呢7至10日內咧就可以 launch 到俾大家。咁希望大家今日踴躍即係俾我買下啲材料費係嘛？咁super chat 我20個，咁足夠咧，咁我就會做啦。OK，咁琴晚呢一個 weekend 就真係多節目多撚到咧，就係1個點啊。咁呢一個係咩撚嘢咧？就係首先即係呢一個禮拜5我哋做咗呢一個嘅香港奇案啦。多謝流浪係嘛？禮拜5做咗香港奇案啦，咁而呢一個嘅星期日咧就有大丸有落，咁有2條片，就係關於我哋京都自駕遊嘅第2日同埋第3日，咁有啲嘅精彩片段咧，就俾大家睇。咁東京自駕遊咧第3日咧暫時就係只係會員優先，咁MHK YouTube 第1台嘅會員咧，咁大家咧就拍硬檔嚇，即係你哋睇咗先啦。咁星期4至公佈會不 public 嘅。咁簡貓俊就同我講喂。老友記，好似你係咪應該要將第3台啲片擺落去1台做絕密片啊？咁希望增加多啲人去睇。咁我又唔係好想喎，即係第3台有第3台嘅格調，第二台有第2台嘅一個嘅政治嗰度比較佢重力啲，第1台就多啲即係旅遊啊，係嘛呢一個嘅 lifestyle 加埋呢一個嘅奇案啊、鬼故啊咁樣嘅一個嘅唔同嘅區別啊咁樣。咁3個台都有唔同嘅呢一個嘅 nature，咁當然亦都係主要一樣嘢。多謝阿 Fred 嘅支持。點解要咁樣去做咧？即係穩陣啲啦。你知 YouTube 就而家癲起上嚟，搞震咁即係屌你俾係咁以封我2條個台，我都含得撚橡皮糖係咪？咁所以我哋有3個台嘅依家營運。咁第3台我哋必定加落去嘅。咁 Having said that，咁我哋就加咗第3台有新片出啦，就係解釋俾大家睇。如果大家冇睇新聞，又或者香港嘅媒體冇乜點報導，而你咁啱得咁巧又係Gene Hackman 嘅呢一個嘅 fans 咧，希望大家咧
可以支持第三台有新片出，就係講解Gene Hackman初步官方嘅一個嘅調查，佢真正嘅呢一個嘅死因，點解同佢太太兩個會分隔一個禮拜，一個死先，一個死後鴛鴦蝴蝶命，咁然後再過多差唔多去到成個禮拜之後，至俾人喺佢屋企裏邊 find out 到兩公婆斃命咗，同埋一隻狗又死咗嘅真正嘅呢一個嘅死因。咁如果大家未睇嘅咧，咁希望大家捧下場。去翻第三台，亦都希望各位老友記如果你未 register 做未 subscribe YouTube 第三台做呢一個嘅會員嘅咧，希望大家subscribe 多啲，因為而家咧爭少少咧就到呢一個嘅2萬人嘅會員㗎啦。咁第三台一直咧都係大家由1萬唔夠過1萬，咁然後跟住咧就噓一聲就去到12000、14000、18000，咁而家就19000左右人。咁希望大家踴躍啲去 subscribe 做會員，快等佢喳過咗2萬個呢一個嘅會員。以前咧好有趣嘅喎，我哋過咗10萬會員咧 ，YouTube 咧就即刻俾個獎狀我哋嘅。咁而家我哋嘅呢一個嘅第二台就過咗13萬咁滯啦。咁第一台就34萬，咁第三台咧自己得2萬未到。咁但係咧有啲achievement 咧，甚至無已經係過咗整體嘅2億嘅呢一個嘅 click view，咁但係一直 YouTube 咧都冇諗你鳩喎。咁我諗即係 YouTube 喺我哋眼中或者俾人投訴得多啦，又或者即係佢哋都知道即係我哋中共眼中釘嘅一啲嘅頻道啦，係咪？即係費撚事理鳩我哋啦，定係點撚樣？咁所以咧即係冇乜點特別理鳩我哋。咁但係 anyway 啦，我自己嘅做法我係希望3個 channel 都可以表達到我想做嘅一啲嘅節目、一啲嘅創作，同大家去呢一個嘅分享。咁列大夫中醫教室咧就今朝早6點半嘅時候咧就已經係錄起咗啦。咁點解咁撚早起身去錄咧？就係因為屌你個比閪，我係教撚咗快鐘啊嘛。原本咧，我哋平時下晝嘅4點半咧，同大家咧就係做呢個 Morning Glory 嘅 live，而家就變咗5點半。咁屌你個尾係咁教快鐘，咁琴晚就少撚咗個鐘頭，我就瞓得嗰5粒鐘。屌你擦洗面梳頭咁樣同阿列大夫做節目，眼都未撚懵，腫撚晒咁樣同佢去做列大夫中醫教室。下晝就喳臨就講聽日英倫 Low T 錄影嗰啲嘅屌你嘅大綱。係嘛？其實跟緊住又準備啲今日要做 Morning Glory 嘅一啲嘅 preparation，咁即係琴日全日都未停過。咁而我呢一個嘅鱷魚潭咧，其實我已經係準備咗㗎啦。咁主要同大家講咧，因為密蘇里州咧就已經成功咧，就係個法院咧裁定中國武漢肺炎係絕對要關呢一個嘅美國佬事，同埋作為中國佬事，而美國佬咧就喺度承受咗死人冧樓冇掟走經濟損失。咁所以密蘇里州即係佢哋嘅一啲嘅死亡人口經濟損失咧，就判佢哋勝訴，因為中國佬咧就係因為佢疏忽喺呢個疫情嘅呢個通報，同埋有系統地咧就係搶資源防護嘅資源，令到密蘇里州就瀨嘢。咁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呢件事之後個 implication 同埋會係點樣。咁留意聽日星期2係嘛？下晝左右啦，就會出街嘅呢一個嘅鱷魚潭。OK。好，俾我覆一個 message 先我睇下我媽佢到咗醫院未？等等唔好意思各位老友，好快。好我真係要睇老母係嘛？今日係咁多時間啦。嗱，你哋好彩嗱，我就呢集咧，我就會做俾翻會員睇嘅，但係嗰個即刻要行人，咁可能係2-3個鐘頭之後咧，我就會將佢咧就變咗會員專區專享，然後剪翻條片。咁你哋要睇，屌你俾攞我着數嘅，就即刻喳臨係嘛？屌你老俾佢有咁撚睇就得咁撚睇啦。3個鐘頭之後就即刻變翻呢一個嘅屌你俾個會員專區嘅呢一個嘅專享嘅呢一個嘅片。好今日係咁啦祝大家好運，祝加拿大嘅朋友就好運係嘛？如果要呢一個嘅大選，大家唔好俾呢一個自由黨撚你，因為加拿大受夠啦，換撚咗呢一個嘅 Mark Carney，其實只不過變相嘅呢一個杜魯多。亦都喺度希望各位嘅老友，人生嘅光陰有限，我老我苦口婆心勸大家唔好睇埋啲戇鳩嘅視頻短片，嗰啲戇鳩嘅 YouTuber 智商又低又肉撚酸，冇營養，戇撚鳩做埋啲咁嘅柒嘢。點解你哋要浪費人生光陰？屌你老味係去睇嗰啲咁嘅片咧，包括埋你的操，屌你老味，唔好再抌嗰啲片俾我睇浪費人生光陰我實屌噶，係嘛？即係你大家揀翻啲好嘅 YouTuber、好嘅 KOL 去廣闊你哋嘅知識，
刺激你哋嘅思維，因為個世界係好撚大撚鑊㗎啦。你哋唔撚再明哲保身，點撚樣去安身立命？屌你有咩了解個世界嘅局勢，做出一個保護自己嘅呢一個嘅 move， 你就自己蝕鳩底嘅。屌你老味！冇錯啊！屌你老味啊！超哥你講得啱啊！淨係睇 AV 都屌你咩有益有建設性，睇到你咁戇鳩人，一個二個屌你咩不務正業，移民咗去海外就唔撚去做嘢，又唔撚去讀書，掛撚住做 YouTube， 屌你老母賺錢，咁你邊撚係辦法㗎？第一你融入唔撚到個社會，第二屌你老味你浪費人生，第三你講埋啲閪嘢迷惑大眾，屌你咩蠢人影響蠢人，你咪幾撚大鑊啊！屌你老味！啱唔撚啱啊！所以你哋唔好撚再睇埋啲戇鳩嘢啦，特別都係有啲真真正正可以講一啲屌你乜入獄影響力大嘅一啲嘅 KOL， 希望你哋屌你老味重回正軌，你哋就唔好撚再搞埋啲雞毛蒜皮，屌你老味人哋爭家產啊！屌你老味老總啊，真係唔好撚再講人哋啲家產嗰啲，你又唔撚係人哋床下邊嗰個人，你講嚟做乜鳩？冇啊，係嘥時間，唔好再為咗要賺錢。要講埋啲屌你老味嗰啲冚家產刺激流啦，就算俾你每條片啊10萬人睇啊，你都係得個屌你乜嚿零加幣啊！屌你嗰餐飯都食唔撚到啊！屌做人做得到咁撚樣把撚咩？屌你認真啲啊！你學下我，屌你乜視錢財如糞土，冇錢咪冇錢咯！屌你老味閪，做人要頂天立地啊嘛！講埋啲閪嘢，咁啊人哋包二奶關你撚事咩？屌閪會唔會俾你睇啊？係嘛？點會多鳩魚一個二個？你哋都多鳩魚睇埋啲咁嘅戇鳩嘢，你咪真係抵死啊！你真係係咪點會進步啊？你話我哋做香港人係嘛？屌你老味！好啊，今日係咁多啊，唔好講咁多啊，好係咁，拜。